我係吸引愛情嘅磁石，因為我就係愛。我好靚，好可愛，我鍾意嘅人都會鍾意我。我好有魅力，見到我都會心卜卜咁跳，見到我都會俾我吸引到好緊張，收唔埋對我嘅愛。佢好鍾意同我一齊，因為當佢同我一齊，佢會有無比嘅開心。我只要喺佢身邊做自己就可以。佢最鍾意最自然嘅我亦都最鍾意自然嘅佢。我哋相處嘅時候，時間過得好快，因為我哋都好開心、好自在，深深咁喺愛當中。我哋好鍾意黐住一齊。佢望住我，因為我喺佢眼中係最完美嘅。我喺佢心目中係完美嘅情人。佢鍾意我嘅性格，我嘅一切，因為我哋係天生一對。我哋可以相愛，實在太好、太幸福啦！感謝宇宙令我哋可以相愛。我哋心有靈犀，當我掛住佢嘅時候，佢都會掛住我，諗起我。佢成日都諗起我，我一直都喺佢腦入邊。我哋嘅電流會通過大家嘅心，我哋嘅心入邊、腦入邊、眼之中都充滿住對方。大家都充滿喺一個浪漫又熱情嘅愛入邊。我好愛佢，佢都好愛我。佢十分欣賞我，我都被佢吸引。完美嘅我深深咁吸引住佢。我哋經常性互相諗起大家，因為我哋心係連埋一齊㗎。